論語溫習。今日我同大家探索一下論語好出名嘅一個句子。佢曾子曰：吾日三省吾身，為人謀而不忠乎？與朋友交而不信乎？處不責乎？呢句說話，首先從宏觀啲嚟講，話我哋一個人，我哋嘅學習，我哋嘅修行，一定需要做一件事，就係不斷咁反省。反省我哋檢討我哋做過嘅係咩嘢，然之後我哋就去根據得到嘅結論，再調整我哋嘅步伐。喺呢一方面，如果你係喺個就算做商業嚟講，我哋都知道每一個機構都不斷咁要檢討佢哋嘅業績，都要檢討業績之後，檢討下個業績，如果係做得好嘅，好喺邊度；唔好嘅係唔好邊度。咁所以呢個所謂呢個嘅回饋嘅檢討，係做生意做事業一定需要嘅。而做人亦都不斷咁要去檢討，唔係檢討我哋嘅業績，而係檢討我哋嘅行為，檢討我哋嘅心態。曾子佢講呢三句：吾日三省吾身，為人謀而不忠乎？與朋友交而不信乎？處不責乎？我嘅理解其實可以從三個層次嚟講。第一個層次，為人謀而不忠乎，係我對我嘅上邊嘅人，對佢呢個做人謀呢個人係我哋嘅上司，係我哋嘅主管，而我哋對同佢哋幫佢做嘢，我哋係咪能夠得到呢個用個忠字？忠唔係所謂一定要忠君愛國，忠嘅定義就係盡己以為忠。我哋為一個機構，為我哋嘅上司去接咗任務之後，我哋要有冇盡咗我哋力量去做？呢個就係一個最基本嘅要求。成果係之後嘅第二個追求。與朋友交而不信乎？呢個就係平輩啊！我哋平輩嚟講，我哋同朋友嘅交往，我哋能唔能夠做到呢個信？人言為信。我哋知道喺儒家文化裏邊，言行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兩個基本因素。所以呢個與朋友交而不信乎，就係我哋同朋友嘅交往，呢個平輩交往，我哋係咪能夠真真正正到信守承諾，講到做到？傳不責乎？呢句說話喺普通嘅注解嚟講，佢就話我哋老師傳俾我嘅嘢，我有冇去練習溫習啦？但係我嘅體會，其實呢個傳唔係我老師傳俾我嘅事，而我再傳俾我嘅後輩嘅嘢，無論係借俾我哋嘅兒子，或者我哋嘅弟子，或者我哋嘅下屬，傳不責乎？我哋叫佢哋做嘅嘢，係咪我自己本身會做嘅？我哋唔好要求人哋做到一啲我哋做唔到嘅嘢，我哋要做到以身作則。所以從呢一方面，我哋其實曾子教我哋要檢討我哋自己嘅行為。我哋從全方位對上、對平輩、對下都有不同嘅要求。而呢個反省要做幾時做呢？三省吾身，三係一個虛詞，唔係話一個實體。三嘅意思就係話多次。我哋可以咁講，我哋需要不斷隨時隨地好多時間都要去做呢個反省嘅工作。呢個反省完之後，跟住點呢？當然呢句說話裏邊冇講到，但係我哋可以引申出嚟。當然，如果我哋有發覺有唔啱嘅，第一件事懺悔，懺悔然之後改過，過能而能改，善莫大焉。
所以呢個反省改過不斷進步係做人做事嘅一個必定需要嘅一個實習。